嗰一年我頹廢咗一年，終於我男朋友都同我分手。頭一年我諗我開工唔超過65日。其實咧，我選完香港小姐翻嚟之後咧，生活咧基本上係回到正軌嘅。因為香港小姐咧只係攞獎連帶住一份 TVB 嘅 contract，兼且我又根本從來都唔係發明星夢嘅，咁咪所有嘢都 back to normal 咯。點知突然之間有一日 TVB 打電話俾我，叫我去面試試鏡，原來叫做試鏡。我哋想睇下你會唔會有興趣做演員？我唔識演戲喎，點做演員啊？咁但係我又覺得 casting。試下又無妨啫，幾個鐘咁我有面試咯。我哋基本上咧面試係咁樣嘅，咁啊可能當屆嘅藝員訓練班嘅同學就會過嚟同我哋演一小段嘅戲，咁做翻屋企等電話咯。點知電話有嚟，高小雲係咪啊？呢度係 TVB 打話嚟嘅，恭喜你啊！你面試通過咗啦，公司咧就諗住同你簽約，你自己考慮下啦。咁要簽幾耐㗎？3年。幾多錢人工啊？6000蚊一個月。吓？唔係啊嘛？我揾咗2萬幾蚊，但係咧，既然個機會嚟到啦，咁咪又係爭取咯。不管往後係好或者唔好，首先你唔做，你係唔會知嘅，所以咪就係 take 咗個機會。咁啊，跟住就同阿媽講啦。點知我俾佢鬧爆？唔係啊嘛，2萬幾蚊人工你唔做，正正常常寫字樓你唔做，你走去做一份咁少人工，仲要捱更抵夜，仲要你識做戲咩？唔識。咁你做咩演員啊？知噶，簽幾耐啊？3年咯。咩話？仲要3年？咁唔紅咁點啊？去翻做秘書咯。我唔理你啊，你啊以後冇家用拎翻嚟噶啦嘛，仲要問我攞啊嘛。盡量希望唔好啦。即係我覺得其實媽咪始終都係錫個女嘅。佢雖然個口裏邊話你係咪貪慕虛榮啊？我覺得佢都係有我嘅。就係咁樣，我就開始翻去 TVB。係啊，呢排合約嘅開端呢，其實你可以話係唔容易嘅，因為頭一年。我諗我開工唔超過65日，其他嗰300日咧，我都係喺度發毛嘅，唔知有做咩嘅。咁啊開始咧就日日幾個女仔就韞喺間屋嗰度打麻雀，瞓覺瞓醒打麻雀，食飯都係打麻雀，瞓覺都係打麻雀，即係咁樣。其實我等緊咩咧？我係等緊開工，我定係等緊瞓覺，我定係等緊機會。我做嗰啲角色唔係喺嗰啲咁嘅清流女子，就係喺寫字樓度做啲，即係你如果唔識揾鏡頭啊嚇，你行過咗都唔知嘅。嗰一年我頹廢咗一年，終於我男朋友都同我分手，因為我諗可能係剛剛拍拖嘅時候我好正常㗎嘛，我突然間變成咁樣，佢覺得我好似即係大食懶咁樣啊，又虛度光陰啊，又浪費青春啊咁。anyway 我哋就分咗手啦。我成世人都咁大懵嘅。咁同阿朱兩個咁可能因為我成日做一啲秘書嘅角色，其實我係本色演出 ，OK， 我唔係識做戲，可能因為有咗咁樣嘅優勢啦嚇，咁我好快就俾好多導演見到郭少雲嘅呢一個人存在，咁啊開始機會就多。喺頭3年嘅合約，我諗大概係第2年左右啦，我已經接到真情呢個角色，咁已經係一個固定嘅角色，會連戲嘅，唔係一集，亦都唔係一個鏡頭，係要連續拍落去嘅。咁我就知道，應該我係會繼續做啦，所以我都好多謝曾經俾過機會我嘅所有人。如果唔係你哋，應該冇今天嘅郭少雲。咁但係我覺得人生啊嚇，都會有高高低低、起起伏伏嘅。無論你係順境或者係逆境，你必須要做好所有嘅準備。機會嚟到嘅時候，好好把握。既然有能力，你亦都唔需要怕低谷，因為你總會喺呢個低谷度走過去嘅。勇氣、堅持、韌力係好緊要嘅。